係2月十幾號到14號情人節。我哋今日咧去咗 Nice， 我哋今日去咗 Nice 啦。但係因為咧，我哋行嘅時候咧，出面係咁落雨咯，我哋就行唔到啦，所以我就入咗一間柬埔寨餐廳度食嘢。好嘅。今日係2月15號啦，我哋今日咧就嚟咗 Nice 嘅老城嗰度咧，去食一個 brunch， 跟住我哋晏晝咧就會去，我晏晝會去邊啊 ？Sorry， 我唔記得咗。Antibes 同埋加納。琴日天氣就唔係好好啦，今日就有翻太陽啦，希望哇！落到正，今日咧就會出去嗰兩個 city 嗰度行啦。今日天氣都唔係特別凍啦，所以攬一件外套咧就 OK 啦。頭先死話凍。拍波係咁㗎，哇好啦，死咗時間。你好啦嘛。我哋而家嚟咗呢一個，呢度係邊度又唔記得咗添。請尊重，請尊重。我仲有超級羨慕。而家咧就首先要去咗呢一個嘅瑪麗蓮夢露場先，戴翻副黑超先。死遊客！我揾你。我哋哇！我錄咗入去啊！點咧？你跌開，我求你。我唔可以跌。而家咧就會去影呢一個好出名嘅，我唔知喺邊度啦。嗰個好似荷里活嘅地標咁樣咯。今日超級好太陽咯，哇好好天啊！呢個好似美國嘅一啲小鎮 feel 咯，好靚啊呢度。嗱，我聽下我字扣一班嘅，我今日講過啦。今日唔准講我。呢個係喺西貢嗰個海邊咁好鬼多遊艇咯，超級多有錢人咯。喺度就好。係，我都係咁諗。到時有電影節仲可以每一年都去睇。發夢。我哋而家咧就嚟咗呢個 Antibes 啦，但 Antibes 即係呢個小鎮咧，佢就其實好細咯，即係但我哋係5點嚟噶嘛，我哋5點嚟係嘛？4點，我哋4點到嚟啦，但係而家6點，我哋其實已經行晒成個鎮咯。但係呢度嘅 postcard 好靚咯，所以我買咗好多。本身諗住睇日落㗎，但係我哋去完個廁所出嚟，已經落咗啦。有整係得你一個去咗人。我又贏啦！我免費廁所死忍咗半日。小污糟。乾淨。而家咧，我哋就去緊一個睇呢個獨撚雕像啦。睇獨撚雕像咧，我哋就會翻 Nice 去食一個20歐嘅豪華海鮮飯。哇！我天！點算喎？好，大家睇下後面。佢會唔會唱咯？有人拍手。係咪長征團嗰啲啊？要唔要 have a happy night？ 好撚凍啊！好撚凍，好似有靚仔。邊度？我哋冇嘢攞咗。哇！屌你老母，冇亂咁講。好撚凍。我要證明自己係基，我要死咗個時間啦而家。邊個會？暗機。唔好跑啊！好撚跑啊！2月
16號嘅凌晨12點幾啦。咁亦都係我哋嚟南法嘅第3日啦。但因為我有個 presentation 咧，星期3要訂啦，但我仲未做啦，所以我而家就要做呢一個 presentation。我屌你老母啊！真係南法都要做 present， 想點？他媽都無語真係。我哋而家上咗一架超級細嘅巴士，成架巴士10個位，先得我哋3個人啦。佢成架巴士都得10個位啦，之後重點係我哋淨係等一個站。死得！我今日就會去 East 係嘛？East 嘅植物園。喂，聽清楚啲啊！死掉！我停！我哋今日嚟咗呢一個 East 嘅 Exotic Garden 啦，搭咗超級耐車先嚟到。如果係學生飛嘅話就4歐咯，佢原價係8歐係嘛？OK。垃圾都可以 P 走，4 P 走垃圾。我哋啱啱就已經喺上面影完啦，而家我就落去一個打卡位度影啦。但係其實呢度咧都幾細咯，同埋其實好多都係亞洲人。應該係呢個啊嘛，但係都幾普通喎。但係你要喺嗰邊影過嚟。OK。鐵人三項都嚟啦！我哋今日游水踩單車，不過其實呢度都幾游得熟咯。我好撚想食啊！你老味。我好撚想。喂，屌你老味！又跑，因為你咪屙咗咩喺車？冇，你冇屙到，得冇，我以為你冇洗手咁樣出咗嚟咯。跟住我開始有啲唔想掂你咯。Miles corner.入晒！啊，家人們，澳門威尼斯人唔係得我哋影㗎咋。斯羅，係咪呢架？唔識分。我嗰個識 Jeep 咋，我就識 Jeep 咋。我哋 Jeep 都係 fans 㗎啦，原來。我哋今日嚟咗 Monaco， 呢個夜景好靚咯。但係咧，我發現南法嘅其中一個唔好處就係佢超級多上山咯。我哋今日已經行咗好多次樓梯。我哋去咗一個王子宮殿嘅觀景台，雖然而家只係halfway啦，但係好靚啊呢度。跟住我哋琴日咧喺 Menton 度睇手信嘅時候咧，遇到一啲亞洲人啊，咁跟住佢喺度試緊啲香水，跟住佢一嘢噴咗我哋個口度咯，係咪行過跟住？我係 literally 係佢咁樣噴，之後我行過去就我就食晒咯。喺度笑。跟住琴日我哋喺 Menton 撞到佢哋啦，跟住我哋啱啱嚟到 Monaco，跟住見到嗰啲人，仲要佢着翻同一件衫，上咗嚟呢一個王子嘅宮殿啦，但係我個人覺得冇想象中咁金碧輝煌咯，即係比起啱啱我哋去咗香巴路打卡卡士度，basically 就係咁樣。不過呢度睇嘢景係幾靚嘅。有冇情侶打拖啊？